我嘅暴論就係冇錢就唔好拍拖。冇錢啊！安信兄弟中高借錢緊要，唔係俾錢中介。咁當然我唔係好提倡大家攞咩花唄啊、信用卡啊、咩網貸啊，甚至去銀行借款、借錢問人借錢去為咗去拍拖去經營嗰啲所謂嘅關係，其實真係學撚咗你。即係唔係話絕對個數目有幾多啦？譬如話我大學生啊，一個月幾多生活費我先可以拍拖？唔係講緊呢啲，而係話你覺得自己有壓力嘅時候，你就唔應該去做呢件事。即係唔好等拍拖成為自己嘅負擔。其實我真係唔建議嘅，你拍拖係大家開心嘅。如果你拍拖係成為咗你嘅負擔，會令你會有啲憂慮你嘅資金啊，甚至係你出咗呢嚿錢，你會都係會憂慮你嘅感情啊。咁我覺得得不償失。顧掂好自己先咯。係咯，顧掂自己先啦。